喂，老豆，喂，翻嚟啊！係啊，有咩食啊？誒，有魚有肉，喂，係咁啦嚇，好人家啊！誒，嗱，我將隻腳好似影上去咁影個豆，好似30歲咁啊咁影個豆嚟啦。咁係啦，呢間着下呢個着蟹都唔嘅，102蚊，就係咁好知啊，26蚊，呢個係10蚊魚叫，啊13蚊啊，咁啊10蚊啊，33蚊，10蚊嚇啲掛連埋葱102，魚骨子瓜凍，炒生炒魚片，引罩豬肉，炒花貝，啊今晚總共買餸102蚊，啊我哋整咁多個餸啊，粉薯啲嘢。話聲10運20運嘅啦，我話想睇下引罩豬肉，今日就整個俾佢睇睇啊！好，雲太會自己種嚟食，沙聲好啊，兩口嘢啊，寫你就算，唔係你句。好，整啲豬肉先，以前係用肥肉嘅，我今日用個肉青，即係冇咁肥。肉青係爽啲。啊，33蚊豬肉其實係用12蚊。呢個啲油已經好多球噶啦，嗰扎得。下次你啲嘅肉青啊，滾湯要你炒一陣。抹個淨你嘅肉青啊。係啊。一當少少地芡，唔係好芡嘅。因為仲要落南乳汁啊。胡椒粉，落啲都順得而曲嘅啊！好，俾咗啲粉啊，讓啲粉落去好黐啲啊！啲南乳汁，好嚟㗎啦！一匙羹到。係啊，炸嘅話就入味啲，你想壞脆啲嘅，炸到1分鐘到啲，即刻可以使用啊！好，夠啦，咁多啊！一陣執翻起嘅1粒蒜。你咪怕咁碎咁啊黐住緊嘅喎。嗱，咁另一陣執翻起個魚汁啊嘛。南乳咧要加蒜嘅，係確實係啱，即係呢個香味係非常之搭配。梗係啦。誒，我又學識啦。整嚿魚肉喺中間啊。結鏈豬肉鯛魚肉。打佢嚟。好軟喎，真係得。滲得多粉落去啊！用數嘅呢啲動作要擠入冰箱一陣啊，雪佢，即係硬身得多啊。樣多嘢嚟。好，幾好個粉先啊！呢個嘅脆菜係呢個啊。人哋咧買脆炸粉嘅，我咁使嘅。我用自己啲尖米粉啊，尖米粉係70%，糯米粉係30%啊，37啊。我最重要落得多泡打粉啊！好，就係落咁多得啦。一隻指夾咁多。係啊。呢度整係呢個2兩杯，呢度整係2碟燒酒到啦。一半燒酒，一半水啊。燒酒同水1比1啊。調勻佢先。話老羹啊，又是。啱晒個粉。生油落得多，攬啲水落去調味，少咗紅油，調勻佢就咁嘅款嘅啦。再落啲生粉落去調嘅啊，係嘛？好，擠低靜止佢先，發酵下。今日嘅樣整下碟你做，好。乾淨起你啊，好，乾淨啲碟先。引罩豬肉啊，啲粉啱好啊，掛得住啊。係啱起而家咁嘢。係啊，啱晒。即係飲會話夾啊咁樣。如果你唔係咁咪夾到度係嘅。係咯，一掛住。咁識㗎啦。咁你失禮忍個面嘅，唔肯過你嘅，忍都贏夠屎㗎，忍都。係啊。我認為失禮忍個面嘅啦，嗱。呢個賣相主要就南魚。南魚一定要慢火啊。中慢火。哇！靚嘛？靚。一定要翻油啊！喺火邊攞啊！喺火邊啊！10點鐘到啊！好，熄火。哇！好熱啊，好想偷食啊！咪食住啊，好熱嘅。唔得，我忍唔住啦！哇，篤落去咯。魚扣咗又嘅。係啊，我就係見啲魚扣靚啊，鬆化。
任依任雞絲灼笨笨，耳卜都要食。好熱啊！落脆啊嘛！哇一成都聽到隻講脆啊！哇，你話勾個酸點芡啊靚啊！嗰個冇食，另外食法嘅勾個酸點芡。啊引罩豬肉啊，大肉花甲、節瓜魚頭湯，正家常便飯，豐盛。今晚100零邊有啊？避南蚊到，一嚿豬肉用晒，係個瓜整個， 5嚿100，咪咯。係咩？係條花貝，真係始終用肥肉好食喎，老豆。啊！用肥肉好食。今日呢啲肉青都會，即係有啲肉係有少少韌咁啊，好似。好啊，係啊，啲味道，好食頭嗰個嘅，真係好正啊！嗱，冇爛。撈翻幾嚿罩豬肉去食啊！